有權力嘅話，佢就唔會拉布。佢要拉布就因為其實佢想爭取一啲嘢，而個權力賦予唔到佢。咁你就要問咧，拉布嘅人佢為咩事拉布？就唔可以淨係睇佢拉布唔啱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唔中意拉布咧，我問你一個問題就係：如果將來23條立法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覺得啊咁就要拉布啦？定話就算23條立到法例都幾好啊，咁都唔使拉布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相信國家嘅話，國家任何嘢都係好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咧，根本上咧拉布就係唔需要存在嘅。但係如果你覺得中國有啲嘢好，但係有啲嘢係唔好嘅，譬如包括冇人權啦、冇言論自由啦，而我哋想保住香港呢嚿嘢嘅時候咧，到時當你係反對派嘅少數派，次次咧建制派一過嘅時候咧，你就要覺得被逼就範嘅時候咧，當23條立法立到嚟，咁到時你就要拉唔拉嘅問題，明唔明啊？咁如果你到時我拉啦，咁即係話咧，原來你今日反對嘅拉布咧，唔係必然你所有拉布都反對，你係反對乜嘢情況嘅拉布？原來為啲芝麻蒜皮咁嘅拉布就唔啱啦。我估你反對拉布就譬如個醫生為咗個病人條例草案反拉布嘅話咧，我覺得大部分市民都唔支持醫生嘅。但係冇符喎，因為佢有權力喎，佢用拉布咧拖死嗰嚿嘢。所以咧，其實有陣時拉布咧係佢個武器。你就算唔中意咧，呢個都係一個現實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有陣時係即係要睇下咩利益啦。咁如果你話病人嘅權益佢拉布就唔合理啦。23條我哋拉布就拉多啲嘅咧，就係砸石頭都制啊！有人會咁講。咁呢個咧就睇你係咪咁樣認同，明唔明啊？咁即係話咧，我教你睇咧，好少人覺得即係逢拉布就合理，好少人嘅。亦都唔係個個人覺得逢拉布唔合理。咁你應該點睇咧？就係睇下咩事而拉布咧。咁樣睇咧，就會即係睇下個情況，要衡量下嗰個做法咧。呢個都係好值得。